第一次嚟深圳做頭療加中藥染頭髮，白髮變黑話咁易啊！好滿意啊！係咪因為嗰個魚子醬嘅效果啊2個幾月補一補個頭頂咁都 OK 嘅。哦，我哋120蚊嘅餐有炸雞，有部隊鍋，有烤肉，同埋呢啲前菜任食。呢一座咧就係鄭氏宗祠嚟㗎。咁我哋入去睇下先咯。呢個係冇名嘅，好可愛啊！但冇嘢食喎，周圍都係。Hello， 大家好，我係青青，今日嚟到高新園站，我而家咧就出咗嚟高新園站嘅 B 出口啦。我哋今日咧就主要想去做個頭療啦，同埋染頭髮啊。有白髮嘅煩惱咧，可以睇下呢條片，睇下幫唔幫到你哋。價錢咧都好實惠喎。咁陣間咧，我哋而家食完嘢之後咧，就介紹俾大家。呢一座咧就係鄭氏宗祠嚟㗎，我哋入去睇下先咯。鄭氏宗祠中間有個庭院，係望住啲高樓大廈。鄭氏嘅祖先。哦，好。做官㗎。安放咗鄭氏嘅祖先，我都係啲達官貴人嚟㗎，做君王㗎，即係做皇帝啊！歷代祖先都係巴閉嘅人物嚟㗎。食牛肉嘅，係啊！我想試下韓式料理啊，不如大涌商務中心嘅C座。咁我而家咧就鎖定咗個目標咧嚟食韓國嘢。你睇下30蚊咧，自由配搭啦，15款主食。咁你大家認住呢間餐廳可以嚟試下，睇下有冇食先。啊，我們坐這裡吧。我哋而家揀咗一間釜山嘅房嚟坐喎。餐廳靚就靚啦，今日咧得我哋1個2個人包晒場，好唔好？至於好唔好食咧，我陣間食過先知。我咁啊朋友率先嚟入咗去，係咪好辛苦啊？要捐入去。好，等我試下入去先。你唔除鞋㗎？你冇除啊？唔得要除鞋㗎。咪叫元庭，我成日嗌人哋元庭，佢叫元谷啊，韓式料理大涌店。哦，呢個任食㗎？對的。哇！呢個係套餐，好好喎。呢個係素物。佢整得好靚，好好味啊！即係你弄薯蓉超綿密啊，好好食啊！有啲酸薯仔味又好突出啦，同埋加埋少少酸味同埋啲奶油味咁樣㗎，係咪好特別啊？好經咁我哋睇下食個套餐，睇下120蚊咋，原來唔止130幾啊！嗱，我哋120蚊嘅餐有炸雞，有部隊鍋，有烤肉，有埋呢啲前菜任食。咁呢杯嘢咧就18蚊，我自己嗌嘅。嗱，幾好啊！又有蔬菜，又有肉，又有腸，滿足晒任何人嘅口味。原來佢個炸雞得4嚿嘅咋，我以為佢好多嘅添。下邊仲晾住啲薯片，哇！好熱氣啊！聞到啲油益鹽大炸雞係佢哋嘅招牌啦，鹽大炸雞有辣醬、蜂蜜同埋辣醬嘅。我哋嘅美酒好靚啊！睇下呢杯有櫻花色嘅，有呢個泡沫，有奶油嘅味咁樣，酸甜同埋加少少酒香味。下邊咧有啲冰沙，美酒嘅香醇嘅味道啦。咁樣我哋而家好味喎，個薯片都有蝦味喎。烤肉可以點啲醬，加生菜包生菜。我哋而家包呢個烤肉包生菜，冇咁熱氣啊！睇下點，呢個差唔多咯喎，高嘅。頭先睇唔到，一睇到啲牛肉咧好似真係新鮮牛肉剁成嘅肉餅啊！個味道唔算濃，不過真係食到出佢嘅感覺，真係好似新鮮牛肉。哇！佢嘅湯好鮮甜啊！佢冇海鮮啊，可能啲肉味帶出佢啲鮮味。想同大家分享啊，心心養髮館嘅頭療店咧，係一間香港人過嚟深圳創業嘅，支持下香港人去深圳創業。心養髮館嘅位置咧就喺大涌商務中心嘅 A 座，1號線高新園站 B 出口直行都唔需要1分鐘嘅時間啦。我哋直接搭 lift 嚟到6樓，上到嚟直接揾616嘅心心養髮館。而家平時有冇翻香港㗎？我都有嘅。哦，有陣時我都會翻下去，因為比較近啊嘛，方便啊嘛，呢度過關好方便。係啊，深圳灣過嚟最方便。我哋做咗2個零月就攞到啊。哇，咁叻啊！係啊，好評榜嚟嘅喎。因為多人買你個美團，係冇錯，銷量好先至有㗎。即係銷量好，美團先至俾呢個獎俾你嘅。啱，嚟佢哋做得好啊，咁口碑又好啲啊，我就介紹啲客人嚟啦。冇錯啦。咪呢度好舒適嘅，令到啲客人啊對我哋好滿意啊，自己就個設計係咪你哋諗嘅咧？我個仔，你個仔諗嘅？我個仔係諗嘅，係搞嘅。好多嘢好評啊，手法又好啊，我哋嚟試過真係 OK 啊，佢話差唔多個禮拜都會嚟。
係啊係啊又價錢又合理，係嘛？又唔算話好貴。同埋佢話哇，咁先感受到咩叫按摩做頭療啊！佢話2個幾月驗一次。2個幾月補一補個頭頂咁都 OK 嘅。哦，係，咁啊好啊，自己都用自己嘅產品，冇咁會有傷害啊嗰啲啦，對頭皮比較好啲。啲客人走咗就即刻消毒嘅。係冇錯，啲紫外燈咁樣殺菌咧就比較好啲咯。哦，係啊，歡迎大家嚟試下。佢係咪個客人嚟咧都會幫佢做一個頭皮檢測㗎？係啊係啊，白頭髮比較犀利。好油喎，好似呢個位置有啲硬油脂堵塞咗個毛囊啊。係啊，咁呢個就係白頭髮。白頭髮係啊，哦，呢啲全部哇，都幾多白頭髮。髮。係啊，即係黑色素流失，係就我敏感即係有啲紅色嗰啲就係咁你啲中藥染頭髮就比較頭皮敏感都可以做嘅，佢養髮嘅同時都可以護髮。係啊，真係有白頭髮喎！佢主要分佈喺呢個角頭喎。肝膽區咯，即係如果係用腦過度啊，用腦過度同埋經常捱夜嘅話，就係呢啲位置咯。哦，即係影完相可以 AI 分析頭皮嘅。係啊，嗱毛囊堵塞、黑色素流失咯。頭滿嘅話咧，就會影響到我哋一個頭油咯。即係我而家係我都睇下我啲頭髮健唔健康，因為我見到我啲頭髮咧，好似個禾稈草咁樣啊！而家呢個適合做我哋嘅玫瑰或者魚子醬啊。玫瑰魚子醬添。係啊，即係做完之後咧，啲頭髮係好順滑，而且比較香。正常嘅一個毛囊咧，佢係呢個雙窩狀啊。哦，我個毛囊就唔係，係啊，我個就堵塞咗。哇！見到啦，見到啦，自己啲頭皮哇好多啊！我唔知點解我係每日都洗頭，洗極都係會有頭皮嘅，因為水又唔均衡啊嘛，所以你要上翻啲即係有營養嘅嘢。哦，係，即係要調理下個頭皮嘅環境。扭咗出嚟就係咁啊。天然植物嘅喎。係啊，冇添加任何嘅化學產品，覺得好似涼茶咁。佢呢個除咗染髮，仲可以養髮固髮嘅噃。養髮固髮係染得養頭皮，同埋你好似我啲頭髮就唔會咁受損咯。係啊係啊，因為成日染頭髮，頭髮真係好受損㗎。更新咗，原來呢個價錢係298，即係300蚊啦。300蚊包洗頭、染頭髮、吹頭髮，簡單嘅按摩咁樣咯，都好舒服嘅。簡單頭部按摩，真係啡色喎，見到啲顏色係啡啡地。頭部分蒸，用啲顏色更加上色。咁依家啲蒸汽就喺入邊啦。係啊係啊，咁又唔怕凍喎，唔怕凍㗎，即係冬天嚟做都唔驚。係啊，我覺得應該啲藥材應該有少少有啲薄荷薑咧，有啲涼涼地，有啲人受到，有啲人受唔到。我成個過程都覺得佢個蒸得好舒服咯。中藥染頭髮白髮變黑嘅價錢呢就298，已經包括咗染頭髮啦、洗頭啦、簡單按摩嘅流程，大概呢就要80分鐘。同埋咧都可以推介一樣嘢，我哋咧做一個髮質嘅髮膜，咁啊疊加過，咁啲髮質咧就會好多，咁佢就可以做一個分蒸啦，啲頭髮就會滑好多啦。我俾100零蚊出去按邊頸啊！染完頭髮出嚟呢，左右兩邊都冇晒白頭髮。未染頭髮之前呢，兩側都好多白頭髮啦，同埋比較乾啊啲頭髮。烏黑嘅頭髮發光㗎。我哋有翻啲蛋白質落去咧，啲頭髮就靚好多噶啦。反光啊！你烏黑啲多啲，一定係望落去後生好。飄柔啊塊，記下。咁依家呢，就做緊頭部舒筋，幫助入睡同埋改善失眠啊！大家呢，都可以因應自己嘅需求嚟疊加項目嘅。價錢透明，項目可以自由配搭。如果大家做得咁舒服，我都唔執輸啊！一於試下呢個138蚊嘅瀑布水循環，60分鐘，包括有水循環加頭部撥筋同埋肩頸按摩。我依家呢，就做緊頭皮撥筋，依家師傅呢，就同我用牛角梳同埋靈魂提取器按摩同埋放鬆頭皮啊！放鬆完頭皮之後就嚟到肩頸按摩啦，真係可以令到我僵硬晒嘅膊頭放鬆晒啊！大板筋，大板筋啊！有咩用？大板筋嘅話，我哋長時間一個姿勢，即係坐得比較耐啊，就要放鬆下我哋嘅大板筋咯。好嘅，我哋而家開始做嗰個頭部水循環。啱先嗰個係硅膠梳夠軟啲，成分係茶夫同埋薑嘅一個成分，可以控油去屑啦。
好，你睇下我哋而家開始做嗰個魚子醬，哇，好順滑係咪？超正。等部機上蒸氣就 OK 啦。好滿意啊！係咪因為嗰個魚子醬嘅效果啊？琴姐話依家做緊優惠啊，逢星期1至5過嚟消費，個項目呢就減20蚊，免費送大家一個熱敷眼罩。歡迎大家多啲嚟參觀，嚟幫襯我哋心心味養髮館。係啊咁我哋下次過嚟再探你。好，多謝多謝你，多謝你。做完頭療之後，我哋就行咗過嚟萬象天地行街同埋食嘢，戶外仲有冇名嘅展覽啊！你知唔知呢個係咩名啊？伯母，我啊，你知唔知呢個叫咩名啊？係冇名啊，呢個係冇名嘅小朋友咩？好可愛啊！係啊，係咪啊？啊，夜晚有燈餐廳啊，餐廳兩邊都好多餐廳。嗰啲餐廳係好好食嘅。嗯，你都有食㗎嘛？有。已經有見到巨人展啦，第2次嚟啦已經。今次有冇轉咗呢？唔同咗呢？消化緊啲嘢喎，而家，但冇嘢食喎，周圍都係。唔習慣，唔想翻去係嘛？綁你翻去都唔想翻去啦。因為太嘈啦，香港瞓覺近馬路，人哋呢度真係好靜嘅，係好舒服，空氣樣。咁你而家退休啊，退而不休。退係啊，退休。而家嚟深圳退休係咪都好好啊？好。喺職業局講退休咧，喺大陸不論呢邊一個點咧都好，但係深圳就更加好啦，近香港啊嘛。係，又可以隨時可以翻去。係啊，冇錯啦嚇。啲仔又揸車過嚟探你。遲啲就有個關又通宵，仲更加好。哦，皇崗嗰個。又唔使趕啊，或者。今日嘅影片呢就嚟到呢度啦，希望你哋都中意我嘅推介。